確診了一宗個案，就是有 M501Y 的變異病毒株的。她是一個46歲的、菲律賓的外籍女佣。她在4月3日呢、就是由巴基斯坦返港的。她在4月3日至23日之間呢，就在這個華美達香港，即西營盤那間呢，就是做檢疫的。咁喺期間咧，就同層樓咧就冇其他嘅個案。咁跟住喺四月30日咧，就搬咗去新嘅僱主嗰度啦。咁就喺大角咀維港灣6座嘅。5月9日同埋5月16日咧，就去過中西區海濱長廊啦，喺中環段咧，就同幾個朋友嗰度，即係喺嗰度休息啊咁樣。喺5月16日都去過環球商場咧，就係即係匯錢咁樣咯。咁佢小朋友嘅翻學嘅呢兩間學校都請佢哋就暫時停一停，就做一啲清洗同埋等嗰啲佢哋嗰兩個小朋友嗰啲樣本陰性咧先開翻咁樣。咁因為佢都係一個 M501Y 嘅變毒株啦，所以我哋都就即係成棟大廈就要，即係佢住嘅大廈咧就要密啲嘅檢測啦，同埋喺中環嗰、那個。海濱長廊去過的人士，例如5月9日、5月16日，以及5月16日去過環球大廈的人，環球商場的人士，都需要接受強制檢測的。